Hello，大家好。今日我哋嚟到萬錦市嘅 Wisma 社區嚟睇我身後呢間好大嘅獨立屋。呢間屋咧嘅 lot size 有50尺 lot 闊，裡面嘅 size 好大。1樓、2樓約莫有3770尺嘅空間，仲加埋 fully finished 嘅 basement， 裡面嘅 maintain 非常之好。樓上有4間大睡房 ，basement 亦 finish 咗，狀態非常之好。咁我哋先睇下前面啦。佢前面咧係一個好大嘅門面啦，有雙車房，前面嘅 driveway 可以停2部車嚇，同埋冇 sidewalk 嘅。咁啊，佢嘅正門咧都好闊落喎。佢其實呢度咧亦都有一段咧做咗 interlock 嘅，再加埋前面嘅 landscaping 咧好靚啦。佢個門面咧門廊咧都係非常之闊落啊。French door 係非常之氣派啦。咁我哋而家先去後院睇下。咁啊，通過佢嘅側邊咧，佢都做咗好靚嘅 interlock 嘅。咁一路去到佢後院啦。留意到佢側邊咧都有個 side door 可以入屋嘅喎，好方便嘅。咁呢度咧，我哋通過呢度呢個門到佢後院睇下啦。嗱，同樣呢邊咧都係做咗 interlock 一路到後院啦。後院呢度咧，佢做咗好靚嘅deck 啊！呢種 deck 嘅 material 係非常之好嘅，叫做 composite deck， 係非常之企理，唔使油，以後都好好 maintain 嘅。咁我哋行上 deck 嚟睇下啦。呢個 deck 上邊咧，仲做咗一個好靚嘅 gazebo 啦。跟住呢邊望過嚟咧，佢都做咗好靚嘅 landscaping 啦。佢個草皮咧護理得非常之好嘅。咁呢邊可以種花啦。咁嗰邊都有好靚嘅一個 shed 啦，garden shed 啦。咁其實呢邊下邊咧都鋪咗 interlock 嘅。今日落雪啦，冇睇到啦。其實係有做咗 interlock， 好靚噶。好，咁我哋而家入屋度睇下啦。好啦，而家我哋入到嚟玄關啦。嗱，你睇呢個玄關好闊落喎。我後面係一個 French door 啦，即係好多透光，好光猛。呢度咧個ceiling 咧1樓成間1樓嘅 ceiling 都有9尺樓底喎，所以好闊落啦。咁我哋先過嚟睇下佢嘅客廳啦。呢個位咧就客廳嘅位啦，非常之闊落啦。佢前面嘅窗啦都好大喎，睇到前面啦係向東嘅位置啦。佢做咗 California shutter 嘅 upgrade 啦。留意到呢間屋成間屋嘅1樓、2樓所有窗都係California shutter 嘅 upgrade 嚟嘅。咁再過嚟呢邊咧就係佢嘅一個好大嘅飯廳啦。呢個飯廳咧擺咗 formal 嘅 dining set 啦，加埋呢啲展示櫃啦，都夠晒位喎。咁呢邊側邊咧，同樣都有好靚嘅窗啦，好光猛啦，有 upgrade 咗嘅 California shutter 啦。好，跟住同我哋過嚟，經過中間走廊咧，先去睇下佢嘅家庭廳啦。嗱，而家我哋嚟到家庭廳啦，你睇好氣派，好大。咁啊，留意到呢度係挑空嘅一路到2樓啊，非常之開揚咁呢度咧有做咗好靚嘅 fireplace 啦。咁左右兩邊咧都有窗啦，同埋頂上有好大嘅窗，好光猛。呢個窗咧係打開咧係對住後院啦。後院係向西嘅位置啦。呢個 size 都其實幾好嘅，擺晒啲 sofa，平時喺度睇電視啊，係好溫馨嘅。好，而家同我哋過嚟睇下呢個位啦，好大嘅呢個就係廚房同埋早餐區嘅 combine 啦。我哋先睇下廚房啦。廚房呢度非常之闊落喎，好多嘅 counter space 啦。呢邊仲有個窗可以睇到屋企嘅後院啦，向西嘅位置啦。呢個係 L shape 嘅counter space 啦，呢度仲有大量嘅 cabinet 啦，大把位放嘢啦。咁
仲有呢度咧係一個breakfast bar 嘅kitchen island 啦。跟住我哋翻嚟早餐區呢度啦。呢個早餐區勁大啦，你睇呢邊呢個 dining set 放咁大嘅 table 都冇問題喎。仲多空間放一個櫃啦。我哋睇到呢個位咧就係好光猛嘅嗰個 patio door 啦，左右仲有好多窗喎。呢邊影出去咧係好靚嘅後院啦。呢個後院好大，size 好好，佢做咗好靚嘅 landscaping 啦，同埋做咗 deck。呢個 deck 係 composite deck， 係好高級嘅 deck 嚟㗎。OK， 跟住同我哋繼續睇呢個位置咧，係1樓嘅一個 library 啦。size 同樣都好大啊！你睇下業主喺度放咗一張好大嘅辦公台都冇問題啊。側邊有窗都夠晒光猛。呢個 library 如果屋企有老人家喺度咧，都可以作為一個睡房都冇問題㗎。好啦，咁而家我哋繼續行，睇下佢1樓嘅 powder room 就喺呢度啦。powder room 嘅 size 都幾大幾好，呢度佢哋 upgrade 咗一個 vanity 啦，夠晒好嘅 size。跟住呢度就係一個衣櫃啦，係入門放衫嘅衣櫃啦。跟住同我哋過嚟呢度睇下啦，呢度就係佢嘅洗衣房啦。洗衣機、乾衣機、洗衣槽，佢仲咗啲 cabinet 放嘢嘅。呢度仲夠位放一個雪櫃喎。呢邊仲有側邊嘅窗都夠晒光猛。而家我哋打開呢個門就可以睇到車房啦。呢個係雙車房 ，size 非常之好，嗰個 ceiling 都夠晒高㗎。佢側邊仲有個門可以入嚟嘅喎。好啦，而家我哋上去2樓啦。before 上去之前咧，我哋睇下呢條樓梯咧係旋轉型嘅樓梯啊，非常之靚，係大屋先有嘅。咁我哋上去啦。好啦，上到2樓咁我哋先睇下呢個位啦。呢度咧可以 overlook 呢個家庭廳呢個家庭廳係好開揚嘅，係1樓2樓直通嘅非常之氣派啦。咁樣我哋而家先睇下主人房啦。主人房係 French door 雙開門，好氣派啊！我哋而家入嚟啦，主人房係好大嘅首先會經過呢個區域咧，係一個 sitting area 啦。呢度可以擺 sofa， 自己擺 office 嘅desk 或者電視都冇問題啦。好多窗喎，呢幾面窗咧即係對住屋企後院啦，向西嘅位置啦。咁樣咧，呢個位咧，我哋嚟到佢嘅放床嘅位置啦。呢個 queen size 嘅床啦，左右放床頭櫃都冇問題啦。同樣窗都好光猛。咁樣啦，呢度咧一個 walk-in closet 可以入去喎。呢度可以擺好多衫啦，好企理，好多地方放嘢啦。咁而家我哋睇下主人套間啦。咁啊，呢個洗手間咧好大，有5個 piece 嘅洗手盆啦、bidet 啦、浴缸啦、shower stand 啦，同埋馬桶非常之見細，同埋呢度都有一個窗啦，非常之光猛，係非常之大嘅主人房啦。咁我哋就繼續行睇其他地方啦。行過中間呢個走廊，其實非常之大嘅，非常開揚。咁我哋而家先睇第2間睡房啦，就係呢度啦。呢間睡房咧就係 size 同樣都好大啦，有側邊嘅窗啦。咁而家呢度佢擺咗啲 BB 床，其實咧放大床都絕對冇問題啊。呢度咧就係一個衣櫃啦。呢間房係semi in suite 呢度行過嚟就係共用嘅洗手間啦，洗手台啦，非常之闊落啊。咁呢度係一個可以淋浴嘅bathtub啦，側邊有窗都夠晒光。咁通過呢個門過嚟咧，去睇到第3個睡房啦。呢個睡房係好光猛，對住屋企嘅前面啦，向東嘅位置，
個窗好大喎，中間大窗，左右仲有窗喎，非常之光猛。咁同樣呢度有啲挑空嘅地方啦。呢個床同樣都係 queen size 嘅床啦 ，size 幾好，同埋佢都擺咗呢啲家私夠晒位喎。咁呢邊咧仲有更多嘅空間啦，可以擺嘢啦。呢個係雙門衣櫃擺衫。OK， 而家行出嚟啦，經過呢個衣櫃咧，就係佢嘅 linen closet 放嘢嘅。而家我哋嚟到呢個位置咧，就係好闊落嘅位置啦。呢個位置咧有一個釘位喎，呢個釘位咧可以擺辦公台啦。平時喺屋企 work from home 呢度都係好理想嘅選擇啦。非常之闊落。咁同樣都有窗對住屋嘅前面啦，夠晒光猛。好啦，而家我哋睇第4個睡房啦。呢個睡房同樣都好大，呢間係套房嚟嘅。咁我哋先睇下佢呢個大窗對住屋企嘅正前面啦，向東嘅位置。同樣呢度咧都有個 ceiling 啊，都幾高下噶。咁呢邊咧個 size 都好好 ，queen size 嘅床啦，左右好多空間擺嘢咯。跟住呢度咧，佢擺電視啊，擺個 desk 啊，都冇問題啦。非常之闊落。OK， 跟住呢度門打開咧，呢度就有一個 closet 係 walk-in closet 嚟噶，都夠晒大。夠晒位放嘢啦，冇問題。好，跟住咧睇下佢嘅套廁啦。個套廁 size 同樣都幾好。可以睇到呢度咧都 upgrade 咗嘅 vanity 啦。呢側邊有窗啦，都夠光。呢個可以淋浴嘅bathtub 啦，同樣都好見使。好啦，跟住我哋而家睇完2樓，落去 basement 睇下啦。Before 落去之前咧，我哋從呢個角度再睇下啦。非常之闊落嘅2樓嘅空間，旋轉樓梯落去咧係非常之氣派啦。從我嘅呢邊落去咧係大屋先有㗎。好啦，而家我哋落咗嚟，而家落去 basement 啦。好啦，而家我哋落到 basement 咁我哋先睇下佢嘅娛樂廳啦。呢個雙開門打開咧，就到達一個娛樂廳啦。呢個娛樂廳咧，首先會見到呢度咧擺咗 sofa 啦、電視啦，同埋呢度有 fireplace 啦，好溫馨嘅地方啦。平時屋企喺呢度可以睇電視咁呢度咧仲有好多空間喎，空間擺啲娛樂設施啦，好多位。咁我哋打開呢個門咧，就係佢 basement 嘅廁所啦。basement 嘅廁所 finish 都幾好嘅。呢度咧有嘅洗手台啦，好光猛。咁呢度咧係一個 shower stand 喎，好見使。OK， 跟住我哋出返嚟繼續行啦。呢個娛樂廳非常之大。經過呢度咧，佢仲會擺咗啲其他設施啦，譬如健身器材啦。咁呢度咧佢做咗一個吧台啦，係喺度招呼朋友開 party 都幾好㗎。咁呢度仲有更多嘅空間喎。呢度而家佢落嚟健身啦。我要特別留意嘅地方咧，就係佢呢度咧做咗啲 workfin 喎。呢個 workfin 咧，佢嘅計劃咧，將來如果呢度要做廚房嘅話咧，呢度擺呢度有呢個 workfin 管道已經 ready 㗎，同埋呢度都有啲插蘇咧，將來放嗰個佢個爐頭都冇問題啦。同埋呢度排水管都有埋嘅。咁將來 finish 一個 kitchen 都完全冇問題啦。咁呢度都有幾多大窗啦，呢度有窗都夠光猛。咁我哋先睇下呢個門打開咧，就係佢嘅機器室啦。佢都幾企理。佢嘅machine喺晒度，同埋佢嗰個熱水爐係自己 own 嘅。非常之企理啦。咁而家我哋透過呢個門去睇佢嘅睡房啦。呢個睡房嘅 size 幾好，有窗個 ceiling 都夠晒高㗎。咁呢個 size 咧擺大床絕對冇問題啦，咁大嘅空間。咁
呢度就係佢嘅 closet 啦，擺衫用嘅啦。OK， 跟住我哋行返出嚟，而家嚟到呢度咧，就係返嚟樓梯正落嚟呢個 landing area 啦。咁呢個門打開咧，就係佢嘅 workshop 啦嚇。佢 workshop 非常之企理啦，放得好整齊啦。佢嘅地板仲油咗油咯，好乾淨企理啦。咁呢個門打開就係 decor room 啦，非常之多嘅儲藏空間啦。佢業主仲好精心做咗啲 insulation 喎嚇，保溫非常之好。睇幾厚嘅保溫層係嘛，非常之講究啊。OK， 呢個 workshop 其實都幾大，再過嚟呢度咧，仲多空間擺嘢啦嚇。咁呢度咧就係佢嘅 panel 啦，留意到佢嘅 panel 啦係200M 嘅升級版嘅 panel 啦，將來屋企有電車咧都夠晒力可以充電㗎。咁呢度仲有額外嘅儲藏空間打開喎嚇。跟住我哋呢個門打開呢個位咧，其實呢個位咧就係佢嘅 laundry 啦。目前業主冇放洗衣機，但係呢度已經擺咗啲 washing 嘅，可以駁管嘅，可以放一個碟式嘅洗衣機、乾衣機喺度都冇問題，排氣排水都冇問題啦。呢度仲已經有 laundry sink 咯，所以做洗衣房都冇問題嚇。OK， 跟住呢個門行出嚟都返嚟呢個好大嘅娛樂廳啦。OK， 咁我哋上去做個 summary 啦。好啦，我哋睇完間屋，而家我哋做個 summary 啦。總結落嚟咧，呢間屋有6大亮點喎。第一大亮點就係 location 啦。呢間屋嘅 location 位於萬錦市嘅鑽石地帶啦，喺Markham Road 同 Burloak 嘅交界處啦。佢嘅交通非常之方便。附近就係 GO Train Station 啦，仲有 Markfield Mall、華人超市同埋大型商圈，應有盡有。佢嘅校網非常之頂級，有 Burloak Secondary School 係非常知名嘅高中啦。小學有 Wisma Public School 同樣非常之好。第二點就係呢間屋嘅 lot size 係有50尺乘113尺嘅 lot size， 佢嘅門面非常之氣派。喺萬錦市嚟講，呢個 lot size 係非常之罕有嘅，將來有好高嘅升值潛力啦。跟住第三點咧，就係呢間屋嘅室內面積係非常之闊落，成間屋有3700幾尺嘅空間。咁裡面咧，1樓有9尺樓底，佢嘅家庭廳有2層嘅挑空，非常之氣派。咁第四點咧，就係呢間屋嘅間隔非常之實用。頭先睇到樓上4間大睡房，每間睡房一係就係套房，又或者係半套房，非常之實用。跟住佢1樓仲額外有一個 library， 更多嘅實用空間可以 work from home。佢2樓有一個額外嘅廳，同樣都可以放 desk， 可以 work from home。同埋佢都做咗唔少 upgrade， 佢全屋1樓、2樓嘅窗咧都有 California 嘅 shutter 嘅 upgrade 啦。第5點就係佢嘅 basement finish 咗好大嘅空間。佢嘅娛樂廳係非常之大，有 fireplace， 係非常之適合屋企人喺樓下度活動啦、娛樂啦。佢同埋有額外嘅睡房、洗手間，佢仲有 kitchen 同埋洗衣房嘅 bathroom， 將來有好大潛力可以 upgrade 成一個 indoor 嘅 apartment 啦。最後第6點就係佢嘅 outdoor 啦，佢 outdoor 做咗好精緻嘅後院啦。後院有 composite deck， 有 gazebo， 有 landscaping， 同埋有 garden shed。佢前院同樣都有 landscaping， 前後院同埋嘅 side 都做咗 interlock， 全面嘅升級啦。OK， 而家我哋講下嘅價錢啦。呢間屋會喺12月11號上市 ，listing price 係1965000。唔使搶 offer， 嚟緊嘅12月13號、14號嘅星期六、星期日晏晝嘅2點到4點，我哋會喺呢度做 open house，
歡迎大家過嚟睇下間屋，同我哋傾下偈啦。咁如果大家睇完呢條片，對呢間屋有興趣，或者近期有計劃買賣房屋嘅話，都歡迎聯絡我，打我電話，加我微信或者同我 WhatsApp。咁我哋呢期嘅介紹到此為止，下期再見啦，拜拜。如果大家覺得我哋嘅資訊有用嘅話，歡迎 Like、Subscribe、撳埋個鐘仔，同埋俾啲 comment 我啊！